AI 咧就唔係軟件嘅生意嚟，佢似係餐廳嘅生意嚟。呢個講咩咧？嗱，軟件嘅生意左手邊呢邊就係大家理解嗰啲啦，譬如 Microsoft 啦、Adobe 啦，咁嗰啲 software 嚟噶嘛，即係佢整咗個 software 出嚟，咁你就買佢 license，其實佢係冇成本噶嘛，整完出嚟之後嗰啲罐頭嚟嘛。咁呢個就係傳統我哋理解科技股嗰個賺錢模式嚟嘅。咁 suppose AI 其實佢都係科技嚟噶嘛，咁你都應該係用呢個模式先啱噶嘛，即係你揼完嚿嘢，即係你而家嗰啲 token 啊，或者你嗰啲 LLM 啊，你整完之後，咁應該係整完之後，咁你就不停咁樣收錢咁樣噶嘛，咁你係唔應該係抌1蚊落去，跟住仲要蝕翻個半咁樣噶嘛，唔應該係咁嘅。好啦，咁餐廳生意咧 exactly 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嗰個現象啦，就係佢。即係我哋用家啦，我哋問佢一個問題，咁然後即係 token 嘅查詢啦，即係用嗰啲 token 啦，咁跟住佢就要後面準備啦，即係嗰啲廚師就要煮啦。好啦，咁煮完一大輪之後咧，佢俾碟嘢你喎。好啦，咁煮完嗰碟嘢咧，你有機會覺得唔啱口味嘅，最慘係，即係明我講咩嘛？即係譬如你叫佢算命咁樣，咁然後佢同你算完啲9唔搭8嘅，或者叫佢計數咁樣，佢計錯數嘅，咁你會叫佢再計過噶嘛？即係話咧，佢唔單止個餐廳嘅模式，佢仲有一個冇食物保證嘅餐廳模式嚟。